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咧非常之適合兩口子撐台腳嘅菜式，就係酥脆香草焗羊架啦。我哋一齊睇點整啊！我用嘅咧係紐西蘭嘅急凍羊架嚟嘅，通常一嚟到嘅時候咧就有8至10條骨，咁你每個人食4條骨至5條骨就非常之適合啦。買翻嚟之後解凍完咧，我哋就要洗乾淨，然之後用廚房紙印乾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咧清理骨上邊咧，如果有譬如有肉黐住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切走佢。當整乾咗、整乾淨個羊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調味啦。我落啲黑胡椒粉啦，亦都會落啲鹽啦，同埋咧我之後亦都會落啲蒜粉咧，去提升佢嗰個味道，同埋咧辟走少少羊嘅臊味嘅。咁你唔落海都可以嘅。我哋咧要醃個羊架大概15分鐘左右。當羊架醃好咗之後咧，我呢個時候咧就會將佢分開兩份啦。咁同頭先所講一樣啦，每人食4條骨左右啦。咁切咗佢之後咧，我哋依家咧就將佢4面咧就加呢一個嘅麵粉啦。嗱，如果你冇麵粉，你係可以用粟粉嘅。咁但係有麵粉就，我覺得用麵粉好啲咯。始終比較薄身少少啲麵粉就。咁然之後咧就拍一拍佢，咁咧務求咧就係要一個薄薄嘅麵粉包住咗個羊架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個鑊咧就燒熱咗啦，加咗大概1湯匙嘅油落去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將冇骨有肉嗰邊咧就放喺落去煎先。咁我哋而家進行呢個步驟咧係煎封佢嘅，咁咧就唔需要煎熟佢，就只需要咧係煎到佢表面金黃色得㗎啦。咁我哋真係睇下嗱，佢咁樣金黃色咧就 O K 啦。咁咧就反去另外一邊，我哋將4面都要煎到金黃嘅，咁咪反去另外一邊咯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反去有骨嗰邊咧，就咁樣烘一烘佢算啦。唔需要整，因為整唔到，佢曲㗎嘛，佢曲嘅咧，咁係整唔到嘅。咁唔緊要，但係我哋都反一反，轉後邊俾佢都興一興佢。咁準備上香料之前咧，我哋預熱個焗爐先啦。咁我哋依家羊架就煎封好啦，咁啊我哋開始上香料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趁佢暖暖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搽一陣薄薄嘅Dijon Master 落去。嗱，你冇 Dijon Master， 你可以用普通嘅芥辣嘅。不過 Dijon Master 個味道就比較好啲，冇咁辣啊，個味道比較好味啲嘅。咁四周圍搽咗 Dijon Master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上啲香料啦。我用嘅咧係 Stick Seasoning， 係啲食牛排用嘅綜合香料。你買唔到，你可以用啲普通意大利嘅綜合香料都得嘅。你用新鮮香草都可以嘅，不過就要同麵包糠一齊打碎佢。當香料灑晒之後啦，打完咗喺個羊架上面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加日本嘅麵包糠啦。嗱，你可以用普通西人用嗰隻麵包糠都得嘅，佢咧就比較碎身啲，食出嚟咧就冇咁脆口，但係唔係唔得嘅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要薄薄地喺個面一層就得㗎啦，冚過啲芥辣一層就得㗎啦。咁所以你加芥辣咧就有呢個好處啊，佢就會黐住啲麵包糠咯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準備一個焗架啦。咁焗架我上邊咧就會加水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焗羊架嘅時候咧係會出油嘅喎。咁啲油咧滴咗落去呢鐵板度咧就會好大煙嘅。如果你加咗水嘅話咧，啲油滴咗落啲水度咧，佢就唔會搞成個好大煙啦。咁焗出嚟就比較方便。咁加咗水啦，放咗上邊放咗焗架啦，咁我就放羊架喺上邊啦。羊架咧，我哋唔想焗得太熟嘅。咁我哋最安全嘅做法咧，就用一支肉食嘅溫度計插入去羊架最厚肉嘅地方，焗到佢入邊咧係65度，攝氏65度咧就為之 medium 啦。如果大家冇溫度計嘅話咧，都要焗佢大概25分鐘左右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入焗爐㗎啦。咁依家咧就羊架焗好啦，咁我拎出嚟咧，
好啦，羊架出咗爐之後咧，我哋咧大概俾攤透5分鐘。嗱，如果你怕佢凍嘅話咧，就可以揾啲錫紙冚住佢先。咁呢個時候就俾攤透下啦。咁攤透完之後咧，就可以上碟，然之後咧就可以慢慢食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